各位觀眾大家好，又嚟到子華加馬時啊，排位日又同大家加碼。咁啊嚟緊呢星期六嘅賽事啊，11場等緊大家啦。今次嚟講都想介紹啲兩隻有分頭嘅馬推薦俾各位觀眾試一試啊。講心水之前，希望大家訂閱 channel 啦，like 我哋影片同埋 share 將俾朋友仔睇啊。先嚟介紹第二場嘅賽事啊，5班嘅16米啊。咁呢場賽事望落去呢，你會有個疑問嘅，究竟邊隻先係放頭馬呢？會唔會勝得福快放啊？咁樣呢？因為好多實力馬呢，即係可能桃花多啊、金德意啊、爆熱啊！呢全部基本上都可以話係後上馬，甚至係進彩飛馳啊！呢啲後上馬咁樣啦。但係呢場賽事，我想播一隻都算係追地嘅馬，試一試佢嘅12號嘅友誼喜悅啊！咁呢友誼喜悅咧，其實就好耐冇跑啦。你之前見到佢係嘛？195場次跑完之後，得到678場次先復出嘅啫。咁嗰次咧就復出啦，其實都幾有驚喜嘅，我自己得到開10倍啊！其實都有啲飛咁樣呢場賽事，不過輸6個馬位啦。咁輸6個馬位咩原因咧？因為後邊嗰啲其實已經彈開晒嘅，你見到全程路通啊，志在福星啊，好明顯係幾利前置，佢又要後上啦，結果輸6個馬位，唔夠夢幻進區，咁啊攞唔到個 pace 啦，但都衝得接近嘅。咁啊呢匹馬上次再跑啦，717場次，咁啊717場次有咩特別啊？又係啲擺喺前邊走嘅馬着數咯，係咪啊？咁啊今次佢嗰次咧就走咗個3碟㗎，呢匹叫做友誼喜悅啊，仲要係冇遮擋啊，亦都會同大家睇一睇片啦，究竟喂佢個位置喺邊度啦？咁啊，粉紅紅色衫咧，嗰隻就佢啊，友誼係嗰件彩衣啊。咁啊，沿途諗住都係側前少少攞個好啲嘅位啊，結果咁樣執法嘅時候咧，就真係賣唔到佢咧，就全程但係俾人頂住咗啦。咁啊，頂住咗，諗住都賣3碟啦。咁結果咧，喂唔好意思啊，搞下咧，哇都賣唔到佢咁滯嘅啦，都已經。咁啊，大部分時間完全係冇遮擋嘅，你見到真係走住個4碟嘅，瓜得㗎呢啲咁嘅步速，仲要係嘛？因為前面嗰啲線路神話、文明福星啊。全部擺晒喺前邊嘅都已經，咁你守到咁嘅後嘅位咧，其實啊中落去咧應該都冇乜嘢睇㗎啦。咁啊飛到出外虎咁耐添，仲要到跑線就乜鬼都蝕晒咁滯㗎啦。但係呢場賽事你好明顯見到前面嘅馬經已都彈甩咗咁滯㗎啦。咁啊但係臨尾咧都幾受騎喎，臨尾都叫做開始都接翻幾步上嚟，你會見佢咧過翻終點咧都會喺度咁樣見到佢嘅。咁我覺得呢場賽事都尚算係乜都錯晒㗎啦，都已經。咁啊今次咧揾翻個的係人上去啦，潘明輝啊呢匹友誼喜悅啦，其實去到25分㗎啦，已經係退無可退㗎啦。因為你其實你即係大不了可以11月攤頭啦，下季先搞咯，因為唔使減分啊嘛，就唔會話即係免於個淘汰嗰個問題啊嘛。你大家都知㗎啦，你31分咁嘛，繼續 keep 住唔出賽咪得咯，係咪啫？點解嗱聲要跑呢2場賽事？可能一樣嘢嘅啫，一係想退咗去換馬，一嚟真係可能鬥自由咁樣咧。操練記錄方面亦都大家可以留意下嘅。咁啊繼續啦，但係沙田度繼續操練啦，又跳下咁樣，拍啲新馬咁樣，整體成件事操練功夫，我都覺得尚算積極嘅。因為呢場賽事真係冇一隻好篤定嘅熱門馬，我自己覺得係唔甩得嗰啲，可能勝德福已經係熱門嚟嘅咁場賽事，因為上次跑第3啦，隨風雲嗰啲就好明顯減分嘅啫。今次揾到布文上去又點樣呢？姜海有啲難操控呢匹馬到，咁縱使佢啲4班嘅班底喺度啦，但係會唔會真係呢鋪喐你手呢？爆熱就好明顯失望透㗎啦，真係呢匹馬到喺泥地一再都建功唔到嘅，好難揀。街福區同樣例子啦，即係佢啲次序風雲嘅，我覺得成日都呢匹馬都係嗰啲大家都妥妥嗰啲嘢咁樣嘅。無極勇將亦都係啦，即係喺谷草近過嘅就只不過係咁啊，進彩飛馳啦，又係大後上啦。富貴君子好一鋪唔好一鋪咯，不過隻馬個磅位比較細啲嘅，見到981磅咁，呢啲馬其實都有啲疑問。紅黃繽紛啦，咁啊睇下可以賺唔賺到前置型咯。不過艾少女同葉楚航嗰啲時間寶比較擔心少少，同埋呢啲馬都忽然間13、12咁樣，忽然間跑到第5咧，我自己覺得水準就應該一般啲。桃花多啊，上次其實都搏命㗎啦，我上次都其實喺隔離個節目都有推介過呢匹馬，結果緊頸4諗住都攞個位置都好喎，其實跑得幾啱啊，慳晒㗎啦，揾到潘頓上去跑1600喎，唔係跑1400喎，呢樣嘢大家要記得。美多型啦，呢匹馬就開始復甦感有啲嘅，但係佢話復甦晒一定唔係㗎啦，冷腳你可以拖下咯。金德意啲 case 又係啦，即係衝一段咁樣，上次忽然間有飛咁樣就好神勇啊嘛，呢啲馬都咁，但係都係好難出頭啦。海泉七福其實同樣 case 啦，即係跑啱晒只得 pace 咁樣咯，因為合呢啲馬冇得搞14檔咁樣，即係呢啲馬好明顯因為拜拜㗎啦。咁所以呢場馬我覺得咧可搏能力咧應該真係友誼喜悅咧會稍為稱高少少。咁啊未搞出事嗰陣其實都係啦，你見佢喺嗰啲谷草咁樣，其實睇都衝得幾好嘅，跑到第3名，輸一個馬位唔夠咁。上季啊嗰啲3344咁樣，呢啲馬都
OK 㗎，我自己覺得都當然佢仲係啲未贏過嘅馬啦，但係5班馬就係咁樣啦，跑形勢跑個騎師度努唔努力嘅啫。揾到潘明輝上去嘅話，我自己覺得今次友誼喜悅咧值得都搏一搏。所以呢場賽事咧第2場啊，推介呢12號碼友誼喜悅1.3P俾大家。咁接住落嚟啦，介紹場泥地賽事俾各位觀眾玩一玩啦。第4場嘅賽事啊，咁啊1200米泥地嘅賽事，咁呢場賽事咧留意下一樣嘢喎。都幾多啲前領型嘅馬啊！呢場賽事你睇下速勢就知㗎啦，福國寶啊、天天灑落啊、胡椒軍曹啊、標之多多啊，呢啲馬都會壓翻前少少嘅。咁但係呢場賽事，我想搏隻縮程嘅馬推薦俾大家，就係嗰隻5號咪川河營區啊！呢匹馬其實咧已經喺金城光框下贏過馬㗎，咁啊贏場1650啦咁樣啦，咁啊都贏得幾輕鬆，我自己得到，仲係贏飛騰追天時明區啲馬添。咁講緊啲飛騰追天時明區咧，之後都仲有表現嘅，一直到咁啊，我覺得佢都唔曳啦，仲要彈得佢哋贏喎，贏個幾拎翻嚟喎，我收貨㗎啦呢場賽事都。咁但係點解佢冇再喺1650建功咧？咁當然啦，次次都係輸係啲 pacing 方面嘅嘢啦，有時又啲飛數又唔硬淨咁樣啦。咁啊3場賽事都其實我覺得有啲混吉嘅成分嘅。一場就拗前咗啲，一場就預咗快步速係嘛？另外上場潘頓更加誇張，都混吉佢跑咁樣啦。忽然間咁樣縮程落嚟1200，有冇計咧？咁我覺得咧近排呢匹馬form係絕對有，雖然你見佢喂唔係啊，操練都好似好悠閒喎，咁啊跳下算數啦。但係呢樣嘢食可以食個卡士嘛。其實呢匹馬咧係可以稍留住可以追嘅呢匹馬都。咁啊今次縮咗停落嚟1200，應該都更加好發揮啊！呢隻馬都始終佢有啲1650嘅卡士喺度啦。咁啊加上你見佢啦，其實662場次都仲係賭緊錢嘅，32蚊開跑啊！呢啲馬我唔信話真係你淨係賺個形勢而賭個32蚊，肯定有風聲，肯定係有啲嘢先可以賭到咁熱嘅啫。呢啲馬都咁啊，所以呢隻叫做川河稅區咧，我自己覺得啊，川河營區咧，其實真係可以喺呢場賽事裏邊咧去搏一搏㗎。呢匹川河營區。好啦，咁啊講一講其他啲對手方面嘅嘢先啦。咁啊天天灑落嗰啲又點咧？其實都係賺啲主動跑法。不過咁呢場賽事有福國寶喺度，福國寶好似又跑唔翻咁滯啦。起眼光呢啲馬，我覺得就一般嘅啫，真係唔係特別叻㗎。你諗下佢都咁啊11檔，我都唔知佢點跑。胡椒軍曹竟然跑1200泥地，咁呢啲馬會唔會減分下季先再用咧？其實今季都交代有餘㗎啦，呢啲馬都咁啊好部署咯。下季都而勁力就好似復甦緊啦，容天鵬呢啲都會砌嘅，冷門你可以拖咯。但係你好運又後上又要12檔都難搞。機械騎士要相信今場熱門嚟㗎呢匹馬都，因為佢好似都揾啱跑法喎，而家後追都得咁樣嘅呢匹馬都。咁啊跑咗2次第3㗎啦，不過咁即係第3咯。五棚子啲馬有時賭得太過分咧，又係難搞嘅。歐洲傳奇又冇得要啦，呢馬我覺得都彎彎散散嘅呢馬都。宜昌奇兵咧，其實曾經一隻好嘢嚟嘅，不過近排啲績咁差嘅，點解？咁呢啲馬會唔會真係儲埋？喂，下季減多啲分用咧？標誌多多，我諗交代有餘啦。呢啲馬你上到4班要面對一眾嘅對手嘅，咩天天灑落啊、福國寶嗰啲前速可能會比你快，因為你前日都係對啲5班馬啫嘛。另外火神神落咁衝落去都係咁上下啦，都係啲即係 pace 嗰啲分子咧，要佢贏亦都好難。尤其是之前喺黎超星嗰度嗰陣咧，其實都好多場啦，啲飛都幾勁。不過佢衝落去，會真係好似唔係幾夠人勁。咁不如試下隻縮程馬啦，5號仔嘅川河營區啦。呢場賽事我覺得都幾啱佢跑。咁留意一樣嘢，仲要加個 TT2幫一幫佢，綁一綁你啊。咁啊，之前嘅賽事其實咧，好早之前有用過呢啲配備嘅，你見到佢。咁當然嗰陣係唔得啦，係咪先啊？咁但係亦都有衝近過，用過後上方式啊，3、4個馬位啊。咁呢啲其實佢都有用過 TT2嘅，雖然贏一鋪冇咁解啫。咁我覺得阿尤達榮應該慣呢啲配備上面嘅嘢咧，都唔使擔心嘅。應該我覺得可以嘅。咁唔通話真係抌過嚟減分咁樣就打翻個 TT2咩？咁我又覺得未必係。咁呢場馬我覺得係川河營區咧係唯一嘅變數呢場賽事。咁所以各位觀眾咧可以試一試匹5號仔川河營區啊，1.3 P，希望佢都可以報翻咧喺嗰場662場次輸大錢嗰個手啦。有時啲錢銀嘅方向，我覺得都幾重要。即係應用快車咁，好多人都唔信啦，1000得啦係嘛？但係正正就係賭到28蚊嗰場賽事，咁結果咪之後兜咗幾個圈又1200咁樣落翻嚟咁樣，咁啊結果咪就係順利可以贏到馬攞50幾蚊。咁有時人哋相信啲飛數嘅嘢，咁佢飛數咁硬淨嘅話，一係一樣嘢谷咗料，一係隻馬真係對嗰場賽事都幾有信心。咁縱使今場賽事即係呢隻川河營區跑1200啦，但係我自己覺得咧都可搏嘅。咁介紹隻川河營區俾大家重申一下今次嘅心水啊！介紹第2場嘅賽事啊，12號馬友誼喜悅1.3 P，同埋第4場嘅賽事啊，5號馬川河營區都係1.3 P。希望大家中意個節目，下集見，拜拜。